呢個去食嘢啦有啊，泰菜啊嘛，泰國菜啊嘛。嚟咗泰國咁 feel。帥哥，有咩泰啤啊？啤下佢，正。啊，身體健康啊！我飲乜啖？點啊？有泰 feel 啊？飲乜啖俾你？有啊，好似去泰國咁。哇，阿星哥，原來佢有泰精選認證嘅喎。哇！即係正宗泰菜咯喎。奶油螺絲蝦，好香喎。試下。好似好美味喎。佢打幾脆嘅喎，睇下都幾香，唔知好濃味嘅，但係啱。我都正啊！佢加幾佢啊，真係得㗎。啲螺絲蝦都大隻啊！幾好食嘅喎。哇，真係好脆喎！奶油味好重。去波屋啊！有嘢上啊！这是炭烤鱿鱼，还有雪茄春卷。哇，雪茄！泰汁鮮蠔啊！哇！呢個泰汁鮮蠔啊，幾靚！龍蝦啊！古法咖喱小青龍啊，正啊呢個啊！擔翻口大雪茄，咩嚟㗎？係嘛？啊春卷喎，啊雪茄春卷喎！哇！大 boss 啊嘛！食下呢個雪茄個頭先。好脆嘅，好糯啊！呢個好味啊！有啲泰汁蠔啊，應該係酸酸辣辣嗰啲嚟㗎嚇。呢個泰汁生蠔咧，充滿咗泰國味啊嚇！試埋啲泰汁啊嚇，酸酸辣辣啊，好開胃。飛天通菜啊！哇，係食咗會飛天老細，梗係會啦！紅酥啊！哇，梗係食酥啦！睇緊啲醬啫，哇，正！哇，煙煙韌韌，佢呢個魷魚咧係有好重嘅魷魚味㗎，好正！奶油蝦麵啊！哇，個麵索晒啲汁啊，好香濃。試食㗎啦噃，泰式古法咖喱小青龍，爽唔爽？真係都幾好食。哇！呢個放晒大頭啊！咩部位啊？哇！佢個咖喱做得幾香，小青龍好新鮮，彈牙嘅，正。啊，泰式鹽燒魚啊！啊，呢個泰式鹽烤魚啊，睇啲魚肉，哇，白白嫩嫩㗎，咁佢裏邊咧又塞咗啲泰式香料咁咧，我哋醃製嚟烤嘅，應該好好味。哇！你睇啲魚肉白白嫩嫩啊！哇，好重嗰啲泰國香料味，係咪？你唔好以為成條魚咁醃到鹹，少少鹹，帶起條魚嘅鮮味啊！呢個掂啊呢個。阿媽我當然啦。泰汁生蠔啊！哇！好重泰式香料味啊，好正。食過食嘅咯，芒果糯米飯啦。芒果糯米飯，面層係碟豆花嚟嘅喎。一層一層。係咯，啊甜品都係特別爽。係嘛？尤其是泰式甜品啊！誒，篤嚿芒果吔下啦！咩一嚿啊？幾嚿啊？每日篤嚟篤去一嚿。唔好咁貪心喎，係嘛？哇！你睇幾狼死個芒果頂甜唔甜啊？芒果梗係甜啦，唔使問嘅問埋啲廢話。咁你唔好食咁多啦，糖尿病啊！同你人頭，係咪甜過初戀啊？我初戀唔好提啦。點啊？胡鬚佬今日啲嘢點啊？梗係掂啦！呢間嘢有泰精選認證，點會唔掂啊？都應該係，都幾好食啲嘢嗬。梗係喺龍蝦頭都食埋咯。喂，而且佢哋最近咧攞到心動餐廳嘅資格喎。唔怪得支嘢咁正啦。係嘛？咁我下次仲嚟唔嚟啊？梗係嚟啦！使唔使帶個泰國妹嚟啊？最好啦！哦，最好啊！林林，又淋淋。好啦，係啦，我哋好啊同我啲粉絲講拜拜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